好啦，各位同學大家好啊！咁去到講解第二份 Excel 功課啦。咁咧呢份咧個指引就短啲嘅，咁咧就係得4樣嘢要大家做嘅啫。咁但係咧因為佢牽涉到嘅技巧唔同啦，咁個公式都唔同，咁所以大家都留心啲看啦。好，咁咧就呢一份咧佢就話假設我哋係有一個嘅當值表啦，咁咧就第一佢咧就係想大家用翻自動填滿功能。好 A 欄咧，咁假設我依家分好多組嘅，就 A 到 J 組，咁咧就佢叫你係每組值班3次啦，輪流啦，咁咧所以我哋做法咧就係 sorry 啊，咁我哋去到 A4 呢個先 A 啦。好啦，咁咧如果我撳 A 嘅時候咧，咁咧佢一路拖落去都係 A 嚟噶嘛，咁所以咧我哋咧就係可能 AB 啊，咁但係你發覺咧，如果 AB 嘅時候咧，我拖落去咧都係 AB 喎，佢唔識自己幫我加嘅喎，咁所以咧我依家 A 到 J 組，咁第一次要打翻晒啦，咁就 C D E F G H I 同埋 J 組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因為會重複3次啊嘛，輪流，咁所以咧我哋揀到 A 到 J 組先，跟住今次我哋再拖佢落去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幫我自動係擺翻 A 到 J 組噶啦。咁咧我哋第一個自動填滿功能完咗啦。好啦，第二啦，佢咧就話個 week 啦，咁咧就1到30，同上次一樣啦。今次我哋打咗1同2先嘅，咁但係1同2之後咧就選擇晒2個，咁咧就將佢拖到去最嬲尾，咁應該係30，我哋就停啦。好啦，第三。咁咧佢就話啦，根據個日期，佢假設咧今日第一日係25年9月17號，咁所以我哋改咗日期先。咁依家係25年，好啦，就9月17號，咁你打咗落嚟啦。咁咧佢就話啦，逢星期三，咁你要知道咩叫逢星期三咯喎？逢星期三咧，咁即係話咧每一個星期一次。咁一個星期我哋有7日嘅，咁所以我哋條式咧，咁我哋打第一條式先啦。佢係等於咩咧？就等於對上嗰個日期啦，跟住就再加7。咁你發覺咧，佢咧變咗24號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就淨係將 C5 呢條式複製落去得啦。因為咧，佢係每一個都係加7啊嘛。咁所以我哋咧就 double click 佢啦。咁咧佢就會幫我填到最嬲尾嗰度啦。咁所以咧見到最嬲尾咧係應該係26年嘅4月8號嚟嘅。好啦，我哋第一個嘅指引咧我做完啦，我哋定3個啫。好啦，第二啦喺欄 E 嗰度。咁欄 E 嗰度咧，我哋希望呢個姓氏嘅，咁題目都提咗我哋啦。咁我哋用 left 同埋翻呢2個嘅功能嘅。好啦，我哋咩叫姓氏咧？咁其實咧就係大部分情況，絕大部分情況啦。咁咧就係空格之前嗰個就姓氏，第一個空格之前。咁譬如啦，第一個係林詠詩啦，咁林咧就係 LAM，第4格係空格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如果第4格係空格咧，我哋應該拎頭3個。譬如啦，第2個梁凱欣。咁咧梁 LUNG 就5格啦，咁第6格係空格。咁如果第6格係空格咧，我哋就拎翻拎5格啦。咁所以我哋會借助2個啦。咁2個嘅函數，第一個就翻。咁翻係啲咩意思咧？就係話你喺你嗰個字串入邊，譬如我喺 D2 呢格入邊，唔係，譬如咧，我想揾呢個空格。咁呢個空格咧就喺 D2 嗰度揾，D4 嗰度揾。好啦，咁如果我咁樣打嘅時候咧，佢咧就會由頭開始揾個空格啦。揾到嘅時候咧，就俾翻位置我。咁所以如果我等於翻開括號嗱2個引號包咗空格啦，逗號 D4，佢就會喺 D4 呢格揾第一個空格俾我。咁 D4 嗰格嘅第一個空格咧，佢係4嚟嘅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利用呢一個嘅功能，我就可以揾到嗰個姓氏之後個空格。咁咧，我就將呢一個數字減1咧，就係我要長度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個做法就好簡單啦。呢個姓氏，咁咧就係首先係 left 啦，由左手邊開始拎。咁拎啲乜嘢咧？由左手邊嘅 D4 嗰格。咁拎幾多咧？就係話我揾到個空格嘅位置減1啦。咁你見到咧，佢咁樣咧就會出到個姓氏俾我啦。好啦，跟住 F 啦 ，F 咧就係個名字，個名字咧，咁咧你望翻啦，咁即係話咧，我係要知道整個字幾長啦。譬如林詠詩我可以用 LEN 呢個咧就揾到佢整個字幾長。係啦，應該係 D4整個字幾長，咁但係咧呢個字入邊咧，我想拎詠詩出嚟嘅，咁詠詩咧就係話將 LAM 唔拎啦
個空格都唔拎啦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如果要拎到泳絲咧，我總共要拎嘅一個字咧，就應該將12減翻頭先我哋畫翻嘅時候咧。如果大家記得我揾個空格嘅時候，我係第4格揾到空格噶嘛。咁所以見到咧，將12減4咧就拎8格。咁即係泳絲嗰度咧，我就應該由嗰個空格之後嗰個字，咁即係第5格開始，即係 W 啦。跟住由 W 開始拎8格咧，就拎到尾啦。OK 咁所以今次咧，我由中間開始拎喎，咁我就會借助呢兩個嘅函數啦。咁咧就係個 length 個長度啦，同埋嗰個翻，咁咧係幫我知道計翻我要拎幾多格嘅。咁所以我哋做法咧就係等於啦 MID 由中間開始拎。咁邊個嘅中間開始拎咧？就由 D4 嘅中間開始拎。好啦，我開始嗰格咧就係第一個空格之後嗰個，咁所以我就用翻個空格啦，喺 D4 揾到個空格。咁但係呢個空格咧，譬如第4個格係空格咧，我就要第5格開始拎嘅，所以我加1。咁即係話咧，我係 D4 呢格入邊，將佢第一個空格之後嗰個開始拎。咁但係啦，最嬲尾我拎幾多格咧？頭先講過啦，我就係用個 D4 成個長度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就要知道全個長度先，再減翻頭先我哋第一個空格嘅位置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咁樣做咧，我哋就可以揾到佢個 given name 啦。咁咧就即係話咧，我哋係由中間開始拎啦。中間邊一個中間咧，就由 D4 嘅中間開始拎。咁但係拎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揾翻佢個空格喺邊度先。咁將個空格加1，咁譬如咧頭先空格喺第4個位啦，加1就第5個位就 W 開始拎啦。咁拎幾長咧？咁咧我哋睇翻成個字嘅長度，減翻空格個位置，咁即係話咧，我成個字長度係12嘅時候，而空格係4咧，咁12減4咧，你見到佢出咗8俾我嘅，咁就計到電腦咧就會幫我計翻我要拎幾個字出嚟啦。好啦，就拎到泳絲啦。好啦，最嬲尾啦，我哋要拎翻個學生嘅電話號碼，我要隨機生成一個嘅。咁隨機生成一個嘅時候咧，咁咧我哋咧就可以係用一個嘅隨機函數啦。咁咧就今次諗住簡單啲先嘅，我假設嗰個學生嗰個電話號碼全部9字頭啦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要點樣做咧？咁咧就係用翻一個嘅隨機函數，佢會幫我 generate 一個數。咁但係我點樣保證佢係9字頭咧？咁你要令到佢9字頭嘅時候咧，咁我哋用9、10、100、千萬、10萬、百萬，係啦，900萬啦，係咪啊？個10、100、千萬、10萬、萬，唔係喎，呢度幾多個位啊？2、4、7個位啫，我要加多0俾佢啦。咁個10、100、千萬、10萬、百萬、9000萬因為咧，我想一定要係9字行頭嘅，頭先講咗啦。咁咧，如果你真係想試其他字行頭咧，我哋可能要加個 if 俾佢啦。咁咧就話可能係 if 你隨機數出咗幾多，我就3字頭，跟住5字頭，跟住6字頭，跟住9字頭啦。咁咧就呢個可以隨機再做啦。好，跟住咧我要加一個數俾佢啦。咁我加一個數係幾大咧？咁個數咧，咁其實我要用 ran 咁隨機出一個數。咁但係 ran 呢一個嘅函數咧，佢只係會出一個嘅0到1嘅數俾我啫，好細嘅。咁所以我就咁打落去嘅時候咧，佢出咗咧一個係9000萬啦，再加一個細嘅數嘅。咁咧，但係呢個唔係我要嘅效果啦。咁呢一度咧，我想佢 gen 一個數俾我，呢個數咧佢係會一個整數嚟嘅。咁所以我會用 round 或者係 int 都得嘅，int 啦，簡單啲啦，int。咁即係話咧，我想佢將完一個數俾我，呢個數咧唔該佢幫我轉做整數。好啦，咁但係咧咁樣個數出嚟咧，又係超級細嘅啫，因為咧我哋嗰個嘅 round 出咗嚟，佢一定係0到1嘅，0到1你 int 咗去之後咧，咁一定係0嘅，一定係0嘅時候咧，咁即係一定係9000萬啦。咁所以咧呢個數咧，我要乘大佢啦。咁假設我乘大幾多咧？我乘大佢1000萬。個10、100、千萬、10萬、百萬，1、2、3、6千萬。
好啦，咁乘大1000萬咧，你可以諗啦，原先係0到1之間，0到1之間乘大1000萬咧，就變咗0到1000萬之間。咁即係話咧，佢最細係0，好接近0，最大唔夠1000萬，唔夠1000萬咧，即係變咗係9999999啦。咁咧，如果係0到999999999咧，如果我 int 咗佢之後咧，佢就變咗0到999999999啦，咁即係7個9啦，最多7個9，最細係一個0。咁喺咁嘅情況底下咧，我出咗嚟嗰個數咧，佢就會變咗係一個嘅隨機數字啦。咁譬如我計第一個咧就係變咗97275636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做完噶咯喎，咁即係話咧，我哋將呢3個啦 double click 抄咗落去咧，佢就會將所有同學嘅姓氏拎出嚟啦，所有同學嘅名字拎出嚟啦，跟住之後咧，佢會隨機出一個數啦。咁呢個數咧，見到全部都係9字頭嘅，咁咧就做完個 phone number 啦。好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第2份嘅練習咧，咁就完成咗咯喎。咁大家一樣啦，咁可以慢慢去播翻條片睇啦，咁咧就認識翻唔同嘅函數嘅使用方法啦。